祝大家聖誕快樂先，咁之後就跟住就係新年快樂，再跟住就係農曆新年快樂，咁啊跟住就係咪情人節快樂，跟住咧復活節快樂，情人節快樂，仲有咧？做咩我哋又唔見㗎？勞動節快樂！勞動節快樂！咁下半年嘅節日咧就再祝過啦。咁希望喺新嘅一年大家都健康快樂、平安開心，學業進步啦。咁賺錢嘅就揾多啲啦。咁就希望所有嘅所有嘅人咧，應該所有嘅朋友啦、男女老少啦，都係開心啦、健康啦，呢個最重要啦。咁希望喺新嘅一年，大家都會有一個好豐足嘅一年啦。恭喜恭喜，新年快樂！